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次呢，就係頭先就買咗5啦啲學校，咁就已經開封晒㗎啦，開封晒。咁呢，就有一包中 X 嘅，有一包。咁我如果唔信，我應該會俾啲證據嘅。咁呢包就係中 X 嗰包啦。個金牛龍神，咁如果你唔信，我就俾翻你睇先。等一陣啊。咁就我有3張金牛啦，而家呢個啱啱中嘅3張，係啦。第2包呢啲全部都係白果，咁我就唔俾你睇啦。真係白果，咁我試過一包。對唔住。咁4張，因為頭先收落咗1張。就係呢啲都係白果，都開埋啦先啦。5分，繼續。5分，真係白果嚟嘅。好啦，5分，咁就已經開封晒。咁佢仲有金牛啦，咁真係冇自製到嘅。其實呢，就係我喺大埔運頭塘村一間買啦。咁嗰間嘢呢，就有10蚊同15蚊賣嘅。咁15蚊嗰啲，10蚊我就10蚊平啲，即係月之跑。跟住我就買咗4包啦。跟住4包嘅白卡，跟住我問老闆咩事，原來佢話10蚊嗰啲全部白卡，10蚊嗰啲可能仲 X，可能仲閃。不過即係都唔係都最呃人啦，用啲就，但係我就抽一包咗金牛啦，係啊，金牛港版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